Tommy啊，呢間幾靚，呢間670尺。係啊，有晒裝修㗎，嗱睇下。上次你睇冇裝修，今次做晒裝修俾你啊。係啊，有裝修有2間，咁呢一間就大啲，呢間670尺。你睇下上邊個櫃夠唔夠高？你都攞唔到。落唔到去擔凳仔啦，係。2房。係啊，2房啊，咁同埋佢，你見下佢呢一個 area 好靚嘅。好合理啊！佢做開放式廚房，再擺2張餐台呢一度。係啊，2個人住啫嘛。預留埋一間小朋友房俾你，冇藉口啊你！佢最靚就係呢一個主人房，佢仲有個衣帽間，就喺呢度啦。哦，呢度仲有個衣帽間。係啦。哇！呢個露台犀利喎，佢係2間房都出到去嘅喎。係啊，而且個露台咧仲放到洗衣機，你睇下。露台放洗衣機咧，呢樣嘢先合理嘅，洗完衫即刻晾啊。係啊，而且有光猛，你睇下，哇！啲陽光係咪好靚咧？呢個單位幾錢咧咁？400零萬咯。咁唔要裝修有冇平啲？有嘅，咁就有晒裝修，2房有露台，400零萬。有興趣話我約睇，拜拜。點擊關注更多筍盤，私信我查詢約睇。